At Care First, compassion is at the heart of everything we do. Our volunteers don't just give their time, they give hope, connection, and care to seniors in need. This is Volunteers in Action. Frankie arrives at Care First every Monday, as reliable as the sunrise. For over 2 years, he's walked through the doors of the Transitional Care Center, his laughter echoing like a familiar melody. The staff greets him not just as a volunteer, but as family. 我喺 TCC 即係短暫護理中心咧，其實我係負責一啲簡單嘅文書工作，因為呢度咧就除咗話係招呼咗啲老人家喺度短暫住同埋係休養之外咧，都仲有好多嘅文書工作要做噶嘛。變咗簡單嘅功夫咧，就由我去幫佢手咯。喺暫住中心裏面，我係幫助啲院友係陪佢哋做下運動啦，同佢哋傾下偈啊，閒話家常啊，同埋幫手開下飯。咁好多時入去咧，開始一個話題咧，就係讚係佢件衫好靚啊，嘅顏色又好襯佢啊。咁打開一個畫盒啦，記得有一位院友咧，就係講到佢鄉下嗰棵碌柚樹，每年有幾多碌柚嚇，點樣分俾啲鄰舍啊，咁講得好開心。For many seniors, loneliness is a daily challenge, but at Care First, volunteers help change that. One smile, one conversation, one moment at a time. 我就每星期咧就係打一次電話，就去獨居嘅長者屋企，咁就同佢傾偈啦。咁亦都了解下佢，睇下佢究竟係過去個禮拜個情況，同佢傾偈嗰陣時咧，係感覺到佢係有一啲唔妥咧，咁我哋就通知耆輝嘅社工咧，咁耆輝社工就會跟進㗎，咁亦都係確保佢身體即係健康嗰邊係冇問題啦，尤其是獨居長者咧。佢哋耐咗之後咧，會覺得話係好似被人遺忘啊，咁咧佢哋會好易咧係出現嗰個情緒病啦。一般嚟講咧，我就同啲長者傾下偈啊，就問候下佢哋嘅健康情況啊。咁有時咧就係傾下佢哋嘅日常生活有啲咩開心啊，同埋唔開心嘅嘢啦。咁或者有啲咩特殊嘅需要，咁佢哋好開心嘅。有時咧。我都未位，佢又未位，咁佢識話朱姑娘啊咁樣，咁即係佢哋其實真係 expect 我 call 佢哋咁樣咯。咁探訪其實個過程咧係我哋單獨咧會去到受訪者嘅屋企，同佢哋做一啲傾談啦。當然我哋傾談嘅話題咧就係要按翻受訪者佢哋當時嘅興趣啊。咁同時咧有時咧都會咧幫佢哋做一啲小手工，同佢睇下書報。讀下啲報紙啊咁咧就等大家嗰個互動咧可以輕鬆啲。咁其實我哋去探訪佢哋嘅目的咧，顧名思義啦，因為佢哋係獨居，咁佢哋冇乜嘢社交嘅生活嘅。咁有啲義工去探下佢哋咧，等佢哋可以豐富下佢嘅社交生活啦。同時咧個情緒都會開朗啲咯。咁其實做友善探訪之前咧，耆輝會俾咗好多培訓俾我哋。咁嗰啲培訓啊，當然有一啲探訪嘅技巧啦，但係其實培訓裏邊咧，最緊要一樣嘢就去探訪之前，我哋點樣去保護自己？我哋出去探訪咧，就係我係男士啦，我哋就淨係可以去探男士。每次去咧都係一個人自己去。咁每次去嗰陣時，其實我哋都係同受助者去傾下偈嘅啫。咁啊，譬如話有個個案，我就係去探一個有腦退化嘅男士。咁啊，佢太太都喺度嘅。咁啊，每次探訪咧，咁佢兩個都一齊咁樣。咁有時個男士嗰個對答啊，或者佢個回應啊，未必能夠有咁即時嘅地方咧，咁佢個太太作為一個即係照顧者咧，佢都會幫手，可以一齊同我了解下佢嘅先生啊，一齊同佢一齊傾啊咁樣。咁所以每次傾咧，其實就都係一個好有挑戰性嘅工作嚟嘅，因為點解咧？每一次你去探嗰陣時咧，究竟用個咩話題咧？個話題點樣唔會觸動到佢哋一啲情緒嘅問題咧？或者會唔會你真係去探佢嗰陣時，可以了解到佢多啲嘅生活啊，或者關心佢啊？咁其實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安懷嘅服務，咁其實係一個去支援一啲喪親或者臨終病人嘅一個服務嚟嘅。咁而呢個服務咧，覺得我好欣喜地去參加咧，因為佢能夠提供一個好全面嘅培訓，去俾我哋參加者
譬如我哋點樣去接觸一個嘅病患者啦，病患者去嘅心路歷程係啲點樣樣嘅嘢啦，咁以至到我哋可以點樣同佢哋去相處，慢慢建立關係。咁所以喺呢個培訓裏邊咧，我都覺得係好充實，學到好多嘢。咁以至我能夠好有即係少少掌握啦，唔敢講話好有啦，少少掌握地可以點樣同佢哋相處。咁而家我都固定地同1至2位嘅case 去定期地去見面嘅。咁我就覺得呢個服務好難得嘅，因為今日約咗佢見面，唔等於我哋下次再約嘅時候能夠成功嘅約到，因為佢哋身體嘅狀況常常都會比較上落得大啲。咁所以每一次嘅見面都係難得嘅，都可能係唯一嘅一次都唔定。咁所以能夠同到呢一班嘅臨終病人相處都係好欣慰啦，因為都有機會聽到佢哋一啲嘅心聲，可以去未必能夠幫到好多，但係起碼可以藉住嗰份關係嗰種信任，可以聽到佢好多內心嘅説話。奇輝係一個我值得去作為佢哋嘅義工 ，proud to be a volunteer of Care First。